搞錯啊！你老都話攻擊性武器。咩電筒？激光電筒，邊度買？行埋少少好唔好？嗱，唔怕你影嘅，但係可唔可以行後少少好唔好先？我係唔緊要嘅嚇，唔係我幫你，唔緊要嘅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嗱，唔緊要，你同法官講，好啦，嗱，而家拉你藏有攻擊性武器，好啦，唔係先俾你講，除非你自己想講，但係你所講嘅嘢，我係會用影嘅，你明唔明白？明唔明白？明白唔緊要，你等下先，你講道理先。喂，點會攻擊性武器？電筒嚟啫喎，嗰間房。係咯，冇可能喎，電筒嚟。因為電筒都話攻擊性武器嘅，呢啲唔係電筒，呢啲唔係電筒。喂，冇可能㗎喎！唔係啊，你呢啲按照佢叫佢唔好賣咯，街鋪係咪先？而家賣攻擊性武器先。我解釋俾你聽啊！你講多次啦，你講一次啦。喂，真係你搞錯啊！你冇理由咁樣恰靚仔喎！你咁樣恰靚仔，你哋唔好咁樣咁陰公啦！喂，恰個細路仔，我哋唔會嘅，我哋唔會嘅，我哋唔會嘅，我哋激情武器啫，大佬！我哋樣樣講正確。香港講咩？喂，佢哋啊，叫咩名啊？叫咩名啊？我搞錯啊！你老都話攻擊性武器。我打電話之後，邊個話攻擊性武器啊？喂，幫兇咪好，咪係攻擊性武器。叫咩名？叫咩名？方仲義，我浸大學生會會長，我係浸大學生會會長方仲義。我買支的哥，佢話攻擊性武器，我淨係買睇聲，我只不過買睇聲，佢話我攻擊性武器。咁樣唔啱。即係你哋咁樣，我係浸大學生會會長。有冇委任證啊？喂，搞錯啊！有冇委任證先？有冇委任證啊？搞錯啦！佢話我有冇委任證啊？全部都賣攻擊性武器啦！你哋唔賣，冇可能嘅。係啦，咁你嚇細路仔。咁都叫攻擊性武器？冇乜嘢啊！係啊，你唔好做呢咁陰公嘅嘢啊！你哋真係冇前途㗎，話俾你聽啊！好啊！我想要你嘅委任證，我想要你嘅委任證，即係你啱啱講話佢懷疑有攻擊性武器，我而家要你委任證，我而家要你委任證啊！僆仔嚟嘅啫，係啦，好嘢啊！好啦，學生嚟㗎，咁都叫我攻擊性武器喺你前頭啊！